大家星期三早上好啊！咁快就有周中啦，呢度又係子期愛粒牌啊！第一盤牌起手兩隻鬼，呢度入隻狗同叫糊啦，而家係叫平糊啊！呢盤牌係冇變化噶啦，只能夠做平糊。快速開個瓶仔，呢盤平糊會喺24啊！第二盤起手一隻鬼，碰隻紅中啊！呢盤牌又係平糊嚟噶啦，三色牌。入咗第二隻鬼，而家可以叫糊啦。好快啊！呢個平糊開得。金盤15啊！第三盤起手依然都係兩隻鬼啊！手上揸住3對牌啊，暫時係雞底啊！呢度入咗隻9索啊！咁其實有時唔一定要做到對糊嘅，到最後自己可以帶走嘅。咁要入隻紅中啊！而家唔打住啊，睇下如果做唔到對糊嘅話，都起碼做個平糊啊！好啦，呢度摸4萬返嚟，打至2萬就可以叫糊啦。咁紅中唔打得噶啦，因為係決定叫平糊啊。如果入到147萬嘅話，早嘅就可以打隻紅中出去遊下牌嘅。猜下家嗰邊打晒啲4萬啊！呢個7萬決定開啊，唔遊牌啦。開錯啦，每加6啊！第四盤起手一隻鬼，呢手牌其實起手就可以叫偏張7索同6九同啊，但係我哋雞糊有鬼唔開得啊，咁要拆咗8、9索咯。唉，我哋8索返嚟頭大啦，真的。碰出對8索啊！而家叫糊啦，咁而家只能夠摸鬼同8板咋，因為雞啊。有4同碰嘅話，我就會選擇遊下牌咯。哦，摸到8板啊，開個平糊啊！
金盤平胡每位24。第5盤起手2隻鬼啊！金盤牌目測索子好多噶啦，唔使講肯定係逼索子啦。老死都想插埋對3萬啊！摸咗第3隻鬼返嚟，而家可以叫胡啦。碰1張就單吊鬼啊！碰上加隻9歲，而家單吊鬼啊！加速啊！加速啊！呢個摸4索啊！諗咗一下想開後邊，賺得2粒得2粒啊！哦，仲係鬼喎，都開噶啦，冇可能明降，驚俾人搶噶嘛。清一色混一色都一樣噶啦。呢個屎忽靚啊！10中7啦。金盤係每位81啦。last 一盤啊，起手3隻鬼啊！睇下呢手牌做唔做到奇牌先，咁多鬼。呢手牌好靚，13腰啊！急死我啦！幾張都唔入，而家終於叫胡啦！一叫胡就俾人截咗啦！咁大家睇住一個嘅點讚加關注啦，拜拜！動動小手發財時時有。